我係 Vivek Marbani 阿 V，係一位懂得笑嘅表演者，會用英文同埋廣東話做表演，喺香港好多 show 㗎。嗱，social media 呢樣嘅咧好吸引啊，係咪？日日碌幾下，喂睇下邊個，喂睇下你咁喎，哇你睇下呢個新聞咁喎，咁樣好好玩。我認真，我每晚瞓覺之前我都忍唔住手，碌多陣先咁樣嘅。但係其實 social media 好衰嘅喎，因為你好多時睇啲片啦，可能例如我啲懂笑片，其實嗰條片係2分鐘嘅啫喎，係咪？一日有24小時，即係話你見到有2分鐘嘅我，你就以為我就係咁㗎啦，冇理由㗎，係咪？我2分鐘喺我生活中好少嘅啫，係0.0000001%嘅啫。咁調轉我23個鐘頭58分鐘嘅其餘嘅我，就唔係嗰條片嚟嘅喎。咁好明顯，嗰條片我幾好笑都好，唔代表我其他時間都係咁㗎嘛。所以好多時候 social media 咧係俾一個好細微嘅 idea 你，人哋係點嘅咧？但係嗰個唔係一個 full picture 嚟㗎嘛。同樣道理啦，你 post 啲嘢去 social media、IG 啊、Facebook 啊咩都好啦，其實嗰個係咪你傳嘅嘢咧？唔係㗎嘛，通常係1兩樣嘢嘅啫嘛。所以記住，唔係嗰樣嘢就等於人哋幾成功幾開心。調轉，你只需要睇下呢個 post，你自己睇完之後開唔開心啊？你會唔會睇完覺得耶？型啊呢個 I like it， 10年之後睇翻覺得好威咧，咁就得㗎啦。最緊要 like 嘅 post 嗰人就係你啫嘛。而每一個 post 我擺上去都係希望我自己睇翻呢個 post 覺得哈哈哈正啊呢個，但係人哋啲 post 幾勁都好，算啦，我個 post 開心就得㗎啦。多咗嗰時嗰個悲劇咧，我花咗少時間諗通咗之後，就會成為一個喜劇。而今日嗰個喜劇就大家包括埋我可以一齊笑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唔係咁多話要打爆機，只需要俾個機會自己打一個遊戲咧。就好好玩，唔係攞最高分，係攞分就好精彩嘅啦已經。但我知係有時覺得，哎呀，但係今日我真係需要揾個朋友啊，即係我真係需要人哋同我傾下偈啊，有個少少嘅支援就得個爭啲嘅啫，唔使驚，因為你可以揾 SPS23820000，有人等緊你同你傾下偈，可能幫你諗一諗通你嘅悲劇，加少少時間，咪一個人嘅幫助咧，就成為喜劇。到時我哋可以一齊笑噶啦，You can do it。